哇哇！唰！biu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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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。Hello everybody，嗱，今日睇下呢款啦，奇妙積木出品嘅電腦怪獸虛擬哥莫拉啊。咁啊，產品創咗呢個按壓式嘅水口設計啊，雖然就唔係呢個隱藏水口，不過用筆都收下，都唔會太顯眼嘅。就係呢條尾上面嘅水口咧，設計師就要扣雞髀啦，凹入去個面入邊做個水口，呢個就有少少反人類啦。咁啊，組合度方面咧，呢個就要俾翻個好評嘅，雖然有如圖裝個件啦，但係都唔會好難砌。咁啊，全程唔需要大力金剛指啊，如果個位置裝唔入咧，可能個角度冇對準啦，可以話係一款解壓嘅快樂拼裝。咁啊，可動方面咧，我哋就直接一鋪流展示啦。咁啊，頭部大概就45度啦，咁啊再多就會頂出嚟嘅。咁啊，嘴咧可以開合，惡龍咆哮。咁啊，手臂咧側舉係肩胛有干涉啦，上舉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手臂彎曲角度大概就90度左右。咁啊，腰部嘅話咧，左右可動就比較大啦，上下嘅可動就少啲。腿部嘅側踢係接近90度啦，咁啊，腿部球關呢個活動性就會比較大啲啦。咁啊，至於菠蘿蓋彎曲角度大概就係90度左右，咁啊夠細啦，唔通你仲想隻怪獸踎喺度啊？咁啊，尾巴帶有4段關節啦，咁啊基本可以滿足常規嘅 pose 需求啦。咁啊，除咗本體之外咧，呢支仲可以同佢哋屋企嘅另外一款產品啦，艾克斯奧特曼仲有個聯動嘅。咁啊，通過額外嘅配件咧，同本體嘅雙肘可以更換過去。咁由於我手上冇啊，所以俾大家睇個說明書啦。咁啊，最後循例都要講支雙下感情啊，99蚊交個朋友啊，各位有興趣上車記得去睇睇咯。好啦，呢期分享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